Hello， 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 Neo 啊！嗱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嚟睇下呢一個叫做 Nothing Headphone One 嘅產品。咁呢個產品咧就7月推出嘅，咁就推出咗都好幾個月啦。嗱，呢款耳機咧佢就擁有一個非常之特殊嘅外觀設計啦，咁就貫徹咗 Nothing 咧不嬲好大膽嘅設計風格啦。嗱，通常見到呢啲咁大膽嘅設計咧，消費者嘅反應咧可以係好兩極嘅，一係咧就會覺得哇好型喎，呢個好時尚喎，我好想即刻買嚟咧襯下衫咁樣。而另一種嘅人咧，可能就會見到呢個設計覺得同我平時見到嗰啲耳機咧好唔同喎，我覺得好奇怪咯，理解唔到咧點解啲人會想買呢個耳機啊！嗱，我自己咧睇到呢個耳機咧，我都承認咧佢係有啲同我哋平時見到嘅嘢有啲唔同啦，但係咧我又唔會覺得佢係屬於奇怪嘅。走得前嘅嘢咧，通常都會俾人一種怪嘅感覺啦，但係怪咧唔代表唔好噶，好多時候咧潮流就係喺呢啲地方咧帶起噶啦。嗱，我哋咧仔細咁樣睇下呢個耳機嘅設計啦，耳機大部分嘅位置咧都係採用鋁合金設計啦，手感非常之好噶，中間呢個位咧，亦都有翻 Nothing 佢哋好 signature 嘅半透視設計啦，成個感覺咧係好時尚啦，而且有一種 cyber 嘅感覺噶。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有啲人會覺得個形狀怪咧，可能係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做得太過方方正正啊。如果咧佢做翻圓少少嘅話咧，就會比較似翻一啲主流嘅耳機啦。但係我覺得咧 Nothing 佢哋就係唔想咁，我覺得佢哋係好堅信咧非主流嘅特殊設計咧，先至最能夠吸引到別人嘅目光啊。咁所以咧呢個屬於係 Nothing 佢哋設計佢哋產品嘅一個 DNA 嚟㗎啦。同埋老老實實啦，如果你攞埋其他市場上面差唔多價位嘅耳機去比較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其實佢個顏值咧都算係高㗎啦。好多其他耳機咧喺個設計上面咧，其實都冇咩點花心思啊。咁所以咧呢一個 Headphone One 嘅市場定位咧，其實係相當之清晰㗎。但係啦，當然買一個耳機咧就唔能夠淨係睇嗰個耳機嘅外觀啦。同樣重要嘅咧，當然係佢嘅音質好唔好啦，同埋佢嘅功能咧到唔到位嘅。咁我哋咧即刻去片。同大家咧分享用呢個耳機嘅體驗之前咧，我想同大家咧講下呢個耳機嘅價錢先。嗱，呢一個耳機咧喺 Nothing 佢哋官網上面嘅售價咧就係2299蚊嘅。不過咧呢個就係官方價錢啦，畢竟咧呢個產品都已經推出咗成4個月啦，咁個價錢咧係有回落嘅調整噶。嗱，我就上個 price.com 咧去查過呢個耳機咧，依家市場係賣緊幾錢啦。咁我見到咧有好幾個雕拿咧都係賣緊1430蚊啫，亦即係話咧比起原價咧係打咗個6折㗎。所以咧 Headphone One 喺頭戴式嘅耳機嚟講咧，可以話係相當之平嘅。好啦，咁啊依家同大家講下啦，我第一次戴呢個耳機嘅感覺先。嗱，先講下咧佢嗰個舒適程度啦。咁裏邊咧左右兩邊有海綿啦，而且咧佢上面呢個位置咧亦都有海綿啦。咁同埋佢呢個耳機咧本身個設計咧係有少少好似夾住你個頭咁樣㗎。咁所以所有嘢加埋之後咧，再戴上你個頭上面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感覺到咧佢係夾得好實啦，同埋佢側邊兩嚿棉咧都係好緊貼住你塊面。咁旁邊咧就一啲空隙都冇嘅。咁所以咧你就咁戴住呢個耳機咧，其實都已經有一個好基本嘅隔音效果。其中一個咧我幾中呢個耳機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呢個耳機咧係可以反正嘅嚇。咁反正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咧佢扁咗啦。咁扁咗有咩好處咧？咁就可以方便咧你擺落你個袋裏邊啦。再同大家咧睇下呢個耳機上面嘅掣啦。嗱，上面咧呢個位置就有一個轉輪啦，就可以俾你調節音量嘅大小啦。亦都可以長撳呢個掣咧去切換降噪模式啦，或者通透模式噶。而下面呢個掣咧就係一個左右切換嘅掣啦，可以俾你咧去揀歌啦。又或者你聽緊音樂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向左或者向右長撳呢個掣啦，咁就可以加速或者回放你嘅音樂。仲有上面呢粒圓形嘅掣可以幫你叫 Siri 出嚟，而且下面咧比較隱蔽嘅呢個位置咧，亦都有一個藍牙 pairing 嘅掣啦。至於底部咧就有開關掣啦、Type-C 充電頭啦，同埋一個3.5mm 嘅窿。嗱，呢個耳機啲掣咧，其實我覺得設計幾好嘅，成個 user experience 咧，我會俾佢一個幾高嘅評價㗎。嗱，呢個耳機咧，我仔細睇下咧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啊，咁就係上面咧印有呢個叫做 Sound by Keith 嘅字樣啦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咁我上網睇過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製作音響嘅品牌啦。咁佢哋自己咧都有好多音響嘅設備去賣嘅，咁包括係頭戴式耳機啦。嗱，Nothing 咧始終係一間比較係你可以話佢其實係出 fashion 嘅 tech 公司啦。咁所以呢啲公司咧好多時候咧都會 partner 其他嘅公司咧，務求咧佢哋嘅可能係耳機咧可以達到一個更加高嘅音質啦，更加好嘅產品質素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 partner 咗 Keith 嘅 Headphone One 嗰個音質又點樣咧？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咁我就覺得佢嘅音質咧，其實就好似冇 Nothing Ear 3啦，又或者係 AirPods Pro 2咧個音質咁好嘅，反而咧
咧入耳式嘅耳機咧嗰個音質咧好似仲比較實淨啲啦，同埋清脆啲啊。咁所以咧音質嚟講咧，我對呢個耳機嘅評價咧就係中規中矩啦，不過不失啦。嗱，想補充一點嘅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奇怪，點解我會將呢個頭戴式耳機咧同入耳式嘅耳機做比較啦？咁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手上面冇其他嘅頭戴式耳機啦，所以唔能夠做比較啦。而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咧好多想買頭戴式耳機嘅用家咧，其實佢哋本身都已經有入耳式耳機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好多嘅用家咧，其實都係想知道咧，我俾多啲2000蚊或者甚至乎3000蚊去買一個新嘅頭戴式耳機，嗰個升級感係點咧？嗰個質素上面嘅提升係點咧？好多時候咧，呢啲頭戴式耳機咧都係可能喺屋企咧聽歌啊、長時間戴啊，或者可能開會嘅時候咧去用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使係入耳式耳機同埋頭戴式耳機去比較咧，其實都好 make sense 㗎。其實講開都講埋啦，其實我身邊好多人咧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咧，我都係認同咧，其實入耳式耳機同埋頭戴式耳機咧嗰個音質上面嘅分別咧，其實唔係好大嘅。因為你諗下佢中間呢度有個空間喺度，其實佢係冇咁貼服嘅時候咧，啲聲咧係會仲要反而距離你個耳仔遠啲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音質咧可能係真係差唔多啊。但係頭戴式嘅耳機咧，其中一個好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戴得好舒服，佢唔會成日有嚿嘢塞住咁樣。咁變咗咧，你長時間開會或者你長時間喺度聽音樂嘅話咧，其實頭戴式耳機咧個舒適程度咧係真係高好多嘅。而呢一個 Headphone One 咧嗰個舒適程度咧的而且確咧係好過 Ear Free 咧好多嘅。咁所以 Headphone One 呢一種頭戴式嘅耳機咧就有呢方面嘅優勢啦。繼續咧就係佢嘅主動降噪功能啦。嗱，老實講我就覺得咧佢呢個主動降噪嘅效果咧其實就同 Nothing Ear Free 咧就差唔多嘅。但係如果同 AirPods Pro 2去比較嘅話咧，就好似冇 Pro 2咧做得咁好。但係唔好搞錯喎，我唔係話佢差，只不過咧係真係冇 AirPods Pro 咁好啫。Headphone One 呢個耳機咧，如果你係一啲好嘈吵嘅可能餐廳或者交通工具上面咧，你去用呢個主動降噪嘅話咧，我覺得咧佢係可以隔絕到咧90%嘅噪音嘅。咁如果你係要專注去睇書啊或者睇手機啊，絕對係冇問題嘅。佢係達到咧佢應有嘅功能嘅，只不過咧佢未能夠做到咧完全隔絕嘅效果。嗱，有主動降噪咧，當然都有通透模式啦。咁呢一個 Headphone One 嘅通透模式又點樣咧？通透模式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佢好似咧，甚至乎係冇 Ear Free 啦，同埋 AirPods Pro 2咧做得咁好噶。嗱，例如咧，好似我而家咧戴住呢個耳機啦，當我喺條街度，我見到一個人，我同佢講兩句嘢嘅，咁其實 OK 嘅嚇。但係如果咧你要長時間咧同一個人係有一個好長嘅對話嘅，可能要講幾分鐘、10分鐘咁樣咧，咁我就真係寧願會放低佢嘅，因為始終咧聽對方把聲咧好似隔住咗啲嘢啦，聽自己把聲咧亦都一樣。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都係未夠通透啦。咁個情況咧就大概係咁樣啦。仲有嘅就係電啦。咁官網上面咧就話呢個耳機咧可以連續咧播放80個小時嘅音樂㗎。嗱，我冇真係播足咁長嘅時間啦，但係整體嚟講咧呢個產品咧俾我嘅感覺咧係相當之夠電嘅。咁我就嘗試咧2日咧都唔充電啦，每日咧帶住佢嚟剪片，咁啊剪3至4個鐘啦，其餘嘅時間咧就待機嘅。咁最後咧2日我就用咗30% 嘅電啦，亦即係話呢個 Headphone One 咧幾日先充一次電咧？其實都 OK 噶。最尾咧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啦，回應翻呢條影片嘅標題啦。Headphone One 呢個耳機咧係有型嘅，但係有型咧係咪就夠咧？你買一個耳機，除咗外觀之外，耳機嘅音質啦、耳機嘅功能啦，同埋價錢咧同樣重要噶。雖然咧 Headphone One 呢個耳機咧，佢嘅音質同埋功能咧都未必係最好，但係呢個耳機咧有一個價錢上面嘅優勢啊。呢個耳機推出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價錢已經回落到1430蚊已經買得到啦。老實講，你攞住1400蚊出去買耳機，你買到呢一個有高規格功能啦，而且外觀設計咧相當之有心思嘅 Nothing Headphone One 耳機咧，其實係相當之抵玩噶。平平地咧買佢嚟當係禮物送俾人啦，又唔算太貴，又或者咧當係買一個飾物襯下衫嘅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啊一個好簡短嘅評測咧，都已經同大家咧全方位咁睇咗呢一個咧 Headphone One 嘅耳機啦。覺得呢條影片咧係幫到你嘅話咧，請你幫我做幾件事啦 ，like share 我呢個影片啦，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打開個通知功能，咁我再推出新影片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得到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